好啦，翻嚟5月3號呢一次賽事嘅致勝達陣啦，咁啊，今日係禮拜六啦，都好多馬跑嘅。咁啊，首先晚富圍馬場呢會有呢個南澳打比，咁都星光熠熠啦，好多幾好嘅騎師呢就聚首一堂嘅。咁啊，至於呢，就去到晚上啦，就會有呢個英國2000堅尼啦，將呢個英國平地賽季呢，咁啊今季嘅賽事呢正式呢就開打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個星期日啦，亦都會有兩場嘅轉播賽。晏晝咧跑緊香港馬嘅時間咧，會有呢個春季天皇賞啦。咁啊，都係一場咧，即係大長途嘅賽事，比較少轉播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今次嘅即係對決啦，喺呢個地球頌同埋咧不十字星咧，兩隻咧都係啲好焦點嘅馬。咁啊，睇下佢哋到時點鬥法。另外咧就會有呢個狂迷 GLA 分析呢一場嘅賽事嘅。咁啊，晚上就會有英國1000堅尼啦，都係一場咧，即係嗰啲配種價值啊，對將來咧都好有呢個 value 嘅賽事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都值得大家睇一睇嘅。咁啊即係亦都對後面啦，嗰啲英國橡樹啊、皇家士谷嘅賽事咧，大家都會有得 mark 下跟進下咁樣啦。咁啊，好啦，都講翻香港馬啦。咁啊，今次嘅戲碼好似就弱少少啦，對比起世界各地嘅大賽啊，咁啊，始終跑完呢個冠軍賽馬日咧，咁都平淡啲噶啦，亦都將個賽季咧正式推入殺科嘅階段啦。咁我就揀咗第5場嘅，咁啊呢一組都係即係一組相對馬好似畫得比較多嘅場合啦，咁啊所以都同大家分享下心水啦。咁啊首選呢，我就揀咗1號嘅線路萬里嘅，咁啊都係一隻相當之硬淨嘅馬啦，連續10場都未甩過即係呢個前4名，咁啊今季都好好成績啦，兩邊就差都成5個 pace 咁樣啦，咁啊係有一次甩咗3甲嘅啫。咁啊，上一次5-9都反映到佢咧，哇！佢有少少似勇冠，係咪球類啊？勇冠群英啊，借咗個 DNA 嚟用係嘛？啊，即係可以咧，越跑越 fit，越跑越鋭嘅。咁啊，上一次咧就跟住個快步速翻到嚟咧，哇！都係威係勢喎，即係亦都好難跑嘅。上一次如果真係跟到咁快步速，因為當時冇負磅減啊嘛，孭住個頂磅翻到嚟咧，佢又要鬥後勁，跟住又要跟得前，咁你即係好難好高要求嘅。上一次嘅賽事預咗佢咧有啲危乎。但係佢都咁樣保得住個第3，大外檔咪就係咧可以打踏載人嘅勁勇王區咯，後邊咪可以即刻提升名次嘅男神，同埋咧啱啱過跑馬地上名嘅勝在當下，後邊嗰隻家傳之寶咧跑1600咧之後都可以打踏2場走入呢個獎金名次嘅，所以真係跑得唔錯呢隻線路萬里，佢係唯一一隻前置馬咧翻到嚟咧仲有2腳嘅馬，咁啊輸蝕咗啲形勢啦。咁啊，今次賽前蘇偉賢咧，可能都對於佢上一次咧冚得勁咧，俾佢回翻足啦。咁啊，隔翻即係都成個零2個禮拜咧，先跳翻第一課。之後咧做翻足嘅課期嘅，咁啊埋尾有最後試跑啦，成套功夫擺咗喺度噶啦。咁啊最大嘅威力當然就係有袁幸堯嗰10磅啦，孭住125磅咧，對住呢一紮馬強度冇咁高咧，我覺得佢喺呢度咧，即係個實力都係比較好啲。咁啊同埋咧，即係呢場馬好似就冇乜特別好快，好有前速嘅馬咯。咁啊，亦都好大機會將個形勢跌入自己度嘅，希望能夠即係可以幫呢隻馬咧再做一個好啲嘅成績啦嚇。咁啊，今季雖然都贏咗2 win 啦，但係咧即係當然佢呢個依家個近況仲係咁勇鋭咧，當然都要繼續 mark 實佢啦。咁啊次選啦，咁啊潘頓騎唔到線路萬里啫，咁啊福聚咧都有啲變數嘅。咁啊最近2場就有少少 Wellbeaten 啦嚇，可能又排咗外檔啊，咁啊不如試下留後啲，但係呢個效果都唔係好理想啦嚇，咁啊好似有少少不進反退嘅感覺，唔知係咪冇咗個新鮮感啊，有啲滑啞啦。咁啊，最近就唞得其實唔算唞得好夠時間，即係叫做即係唞得短啲時間。咁啊，亦都最近有集啦嚇。咁啊，其實何言都好少咁樣安排嘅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反而咧，就對於呢隻馬咧有特別嘅即係一啲嘅嘅配備一啲嘅調動啦。咁啊，突然就試過濕萬地集嘅。咁啊，同羅富全兩隻嘅扣女啊，即係兩隻嘅馬啦，星目高球同埋天天同樂咧天天灑落咧一齊翻嚟。咁啊，天天灑落就63貼欄啦，星目高球就跟住佢上啦。咁啊，福聚咧沿路起步都 OK 嘅，即係個對面直路走嗰段咧一早 mark 住呢啲靚位㗎啦。咁啊，都係輕輸步頭市質啦，性質啦，因為上次都輸得遠啲。但係咧，你見佢翻嚟嗰最後100米咧，哇！啲步加速咧〜都有擺咗喺度㗎，啲步都幾急密啊，都有啲力水嘅。咁啊狀態就 OK 啦嚇，咁你呢啲濕萬泥又唔敢走咁快嘅，但係咧佢啊即係平平穩穩啊，呢個第3翻嚟咧就我覺得狀態都唔錯。咁啊始終咧
即係佢個血統咧下線咧，其實就唔係跑咁短嘅，都要跑下1400、1600嘅。咁啊，今次真情即係有足夠嘅跑頭之後，真情咧係好有道理嘅。咁啊，執埋個七檔，加埋個潘頓，咁睇下係咪即係咁有變數啦？贏即係可以咧，即係揀啱馬啦。咁啊，就即係搏一搏佢擺個次選啦嚇，有啲變數。咁啊，第三選就我就跟咗好耐㗎啦，呢隻逍遙騎士，硬係好似跑唔出水準咁，分佢真係減咗好多，應該都去到一個有競爭力嘅水平㗎啦。上一次咧都有追，但係咧你話真係跑得好咧，其實就係排內檔嗰次4-1-8嘅，咁啊都有啲唔好彩啦嚇，咁啊當時喺最好勢嘅時候咧，俾人阻咗啦，就係講緊呢一個路段啦。咁啊當時榮利雙收嗰個勢就好好嘅，呢度一冚住佢就冇啦，呢度前面嗰隻超風速咧又褪得唔夠快，俾唔到足夠嘅位置佢。但係你睇下最後200米嘅逍遙騎士啊，再 pick up 翻嗰個速度咧，一換到腳咧，哇！同嗰啲爆出美麗同埋埋欄嗰隻進路星咧一齊咧衝，即係一齊擠咗一段。咁佢都叫做咧喺受阻之下咧有一個幾好嘅走勢咯。分就係減夠咧，就係確立咗喺呢一場度。咁啊，但係就唔好彩啦嚇，即係冇咗個 pace 啦。咁啊，如果衝順咗，我覺得隻馬喺嗰場入邊咧，應該都幾好，即係會有更好嘅名次嘅。咁啊，今次都俾佢唞翻足少少啦，都有翻1個月啦。咁啊，開頭拍貨快慢，尾兩貨其實都開得，即係個時間都 OK 嘅，一貨慢一貨快。咁啊，埋尾25秒半，我覺得走得都幾輕，幾好力水嘅。咁啊，今次排個3檔可以再有翻嗰一鋪嘅形勢嘅喎，只要咬，其實我就預佢想咬前啲嘅，不過睇佢做唔做到啦。到時嗰3檔咁咪即係有前速嘅馬唔係好多，預咗佢冇乜步速咧，最好就咬到5-6位啦嚇，咁啊擠一段啦。咁呢啲又係有權即係現翻真身嘅馬咯。咁啊睇下隻逍遙騎士咧減夠分之下咧，有冇機會咧喺呢度咧有一個驚喜嘅演出啦。最後一選就簡直有進步嘅馬啦，13號金快飛飛啦，咁啊最近就都幾鋭嘅，贏完5班之後有少少開竅，上一次就可預期回氣賽嚟嘅，但係前一次咧518咧，雖然我就即係剝咗個棚牙啦，堅先生原來咁犀利啦，可以即係啱啱喺冠軍賽馬日，哇彈得晒嚟贏啦，咁啊但係金快飛飛咧講個表現咧都唔係好差，其實咧誇張嘅程度咧，我諗到佢都不下於個堅先生，大家走埋同一條跑線嘅，因為咧呢啲沙田草咧，你要喺內檔咁樣推進，你仲要係一隻班次咁低少少嘅馬咧，咁樣做到呢個走勢咧都 OK 嘅啦。佢就係食住堅先生嗰條路上咧，緊喺門前咧擒低嗰隻快樂共濟，嗰場馬我好中意快樂共濟啦。咁啊就跑選俾埋隻堅先生咧，唔係金快飛飛咧，冇咗條 Q 咧，其實我幾失望。不過都喺谷草度兌現到，咁啊即係快樂共濟都唔係一隻特別叻嘅馬，咁啊輕磅啦嚇，呢家佢係一個幾勇銳嘅境界啦，呢隻金快飛飛喺呢場度證明到啦。咁啊，始終呢個馬房都係有啲唔穩定㗎啦，所以咧就當佢上一次回啦。今次埋門都有做翻貨拍跳，咁啊最後開翻貨3段，哇嗱粗添喎，整貨25秒6，咁啊都真係見隻馬咧係即係喺個即係個。嗰個神操嗰個姿態真係啲力水啊試跑啊，喺個好勇嘅境界咯呢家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憑住個狀態咧，同呢一紮1400米嘅馬咧鬥一鬥啦。同父係都 OK 嘅，咁啊始終都有 Rock 嘅支持啦，咁啊有呢個南區之星啦、風方行雲啦，呢啲都贏過1400，咁長啲路程都唔怕，咁啊跑執個6檔，咁啊蔡明少贏翻馬，咁應該手風會順翻啲嘅嚇，咁啊睇下匿得靚唔靚啦。如果早段匿得靚咧，咁金快飛飛都有權上下名嘅，班次係低啲，但係咧都唔係冇機會走入嚟嘅。好啦，咁就講到嚟呢度，重複翻心水先。揀咗第5場啦，1號嘅線路萬里，6號福聚，8號逍遙騎士，13金快飛飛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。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同埋狂迷 JLA 咧，講翻晒咧11場嘅香港賽事同埋春季天皇賞。咁我哋陣間再見，拜拜。